而家嚟到天南呢拍賣市場，出邊就係海啦。7點鐘開始拍賣，拍賣開始啦。喺個船度又卸咗啲貨啦。佢啲船又卸貨，拍賣。天馬拍賣場呢個港口啲漁船翻嚟，旁邊有浸腳嘅溫泉，溝啊，睇下先。浸腳嘅。呢個淨係浸腳嘅，出邊港碼頭卸貨拍賣。